以前有一個生性多疑嘅人，佢喺郊外買咗一間大屋。小心啲啊，相公啊，呢度真係清幽啦，一戶人家都冇。一戶人家都冇啊！哎呀，唔得啊！人咁靜啊，好易有賊噶咋？由今日起，你哋要輪流巡邏啊！喊乜嘢啊？快啲巡邏啦！翻房瞓啦。唉，唔得啊！我瞓咗佢哋會偷懶噶啦，我要睇住佢哋啊！哎呀，哎呀，相公啊，你晚晚唔瞓點得㗎？呢度冇啲安全感都係搬啊！哎呀，相公啊，呢度周圍都有人住，唔使驚有賊。哎呀，唔得啊！你又有咩事啊？咁多人住啊，好易火燭噶咋？我要你哋每間房放一桶水同埋加緊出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相公，你見點啊？呢度隨時會火燭，一於搬屋啦！呢間屋唔係喺郊外，旁邊又冇其他屋，你唔使驚火燭同埋有賊啦，麻鬼煩。鬼啊，係我唔知會唔會有鬼咧？相公啊，佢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驚呢間屋有鬼啊，所以請咗啲和尚嚟念經超度咯，仲請咗班道士嚟捉鬼添啊！哎，快啲幫手將啲靈符貼喺牆嗰度啦！晚晚嘈生晒冇覺好瞓，命都短幾年啊！我哋不如搬啦！好啊，走啊！救命啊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本來係太平無事嘅，一日都係你庸人自擾啊！而家又要搬啊，俾你激死啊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